如果一間中小企想提高產品嘅銷量，除咗要保持產品同埋服務嘅質素之外，仲可以做啲乜嘢去建立口碑呢？可以諗一諗公共關係，做一啲記者會啦，做一啲產品嘅展示啦，做一啲贊助嘅活動啦，等等。最緊要同傳媒打好關係。就好似一啲嘅服裝品牌贊助藝員服裝，其實咧呢啲都係公關嘅活動嚟嘅喎。絕對係啦，公關活動係好多種嘅，但係最緊要咧，你想突出嘅話，就要諗多啲創意，考下你嘅心思。上環呢一間老字號海味鋪，由老闆阿爺嗰代開始經營，佢用嘅又係乜嘢嘅市場推廣策略，令到佢可以一直贏得顧客嘅信賴呢？因為我所知嘅海味鋪咧，就通常啲價錢啊收埋啊，呢間鋪頭咧，我諗全香港第一間咧夠膽喺報紙賣自己嘅價錢出嚟。如果佢認為自己嘅價錢係唔老實咧，佢哋都唔敢賣。老實咯，唯一一個就老實，嗰啲價錢唔會擘大個口，唔會嘅，願者上釣，最好呢樣啦，我最中意。其實將價錢透明化，只係老闆潘先生成個市場推廣策略嘅一部分。點解佢要咁做呢？係因為鋪頭以前主要係做酒樓批發生意，後來發覺有需要將業務多元化，包括發展零售市場。因為咧，我哋就喺20年前咧，通常我哋就希望做多啲零售嘅生意。點解要有咁嘅轉變呢？因為大約嗰陣時咧，就好多行家見到我哋鋪頭啊做得幾好喎，咁佢就會問下人啊，其實佢做乜嘢？點解做得咁好咧？原來我哋供應好多去酒店嘅中菜啊、酒店嘅生意喎，咁佢就變咗個個都想做嗰啲生意啦。咁我哋諗下點樣去多元化咗佢啦。咁喺當時嚟講咧，我就覺得零售市場係我哋一個目標嚟嘅。決定咗公司發展嘅新方向，就要諗下市場推廣嘅策略應該係點啦。點樣先至可以吸引到普羅大眾，令到佢哋對公司有信心呢？潘先生諗到一個方法，就係教育消費者，提高佢哋對海味行業嘅認識。咁我哋就一定要維持一個，譬如好嘅品質啊，好嘅服務啊，好嘅環境啦。咁但係既然有喺度，但係點解我哋要話俾人聽㗎嘛？如果唔話俾人聽，人哋都唔知㗎。所以一定喺報章上賣晒即係所有嘅資料喺度。我哋希望咧去透明化咗個行業，因為呢個係大勢所趨嘅。因為消費者嘅權益係應該受到保障嘅，亦都應該知道多啲嘅。咁我哋有出過幾本海味嘅書啦。咁我哋有埋中文啊、英文啊同埋日文都有嘅。咁我哋亦都出過 VCD 啊，都有幾個語文都有嘅。咁我哋亦都好多時舉辦一啲嘅講座啊。咁我哋2年前咧都喺會展搞過一個差唔多2000人嘅啲海味講座啦。呢方面咧一路推廣即係教人點樣去揀啊，點樣去整啊，各方面去推廣啦嚇。譬如報紙嘅廣告，我哋啲硬性嘅廣告啦，咁其實嗰啲好即時有效嘅。啊，今日譬如你賣到好平嘅，咁可能聽日即刻有好多客嚟嘅。乾鮑魚嘅產地大致上咧就有3個嘅，就係日本啦、中東啦同埋非洲嘅。咁我哋不如我哋做一個講座啊、出書啊、出 VCD 啊。我哋公司咧就覺得係叫軟性嘅廣告，係持久啲嘅。嗰類嗰啲嘅軟性廣告咧係對嗰個公司嘅商譽啊、個品牌咧起咗一個好有效嘅推廣嘅。呢隻就係挪威尼嘅老沙嘅天狗翅。咁所以我哋一定要提升自己。咁咧，其實最簡單提升自己嘅方法係點咧？你要行多啲街，去多啲名店啊，即係你唔買都要睇下人哋點樣招呼喎。潘先生透過教育消費者嚟做市場推廣，佢更加明白到顧客入到海味鋪買嘢，第一個接觸到嘅咧就係公司嘅員工啦。所以員工其實亦都係市場推廣嘅一個好重要嘅渠道嚟㗎。呢啲細少少，但呢啲底咯，係咪？邊種唔好啊？全部都好，幫你揀。好多時會問係鮑魚啊，邊隻靚邊隻唔靚，喺現場就已經問㗎咯喎。啊，點樣整啊？你要好仔細話俾你聽啊。啊，點樣去揀啊？一路傾偈咧，就結合嗰個感情。咁我成日同啲員工講嘅，咩叫成功嘅推廣咧？喺員工上邊咧，就係個顧客翻轉頭都會叫翻你去同佢揀貨，或者去幫佢手嘅。咁呢個就係成功嘅一個員工啦。我覺得啲員工好好咯，至少即係你問佢啊邊隻比較好啲啊，咁佢會解釋俾你聽，同埋話嗱呢隻會腍啲啊，或者嗰隻會爽口啲啊咁樣，即係佢會俾個好真嘅資料你咯，即係唔係話亂講嘅。有時梗係會一定會香嘅，咁但係嚟講嚟咧就你一定要，就算你自己做得好啊，
亦都要難以避免要主動話俾人聽先得。尤其是而家香港做生意咧，唔係淨係喺香港嘛，可能澳門啊，尤其是而家中國個內地嘅市場或者外國市場咧，咁你一定要做適當嘅推廣先得。潘先生嘅海味鋪主要就透過教育消費者嚟推廣自己嘅產品，但係對於呢一間擁有好多間分店嘅火鍋集團嚟講咧，佢哋嘅市場推廣策略就好唔同啦。佢哋強調嘅咧係創意同埋創新。個名啦，最初吸引我係個名啊！嗰陣都未開始有人嚟呢度拍戲嘅。咁你喺邊度聽到呢個名？咁揸車經過見到個牌咁大個。喺街嗰度見到好多人排隊，咁啊諗住應該唔會太差啩，咁咪試下。係。咁試過之後覺得點？試過覺得 OK 咯，幾好食，同埋佢有啲幾特別嘅嘢創新咯，就以前打開邊爐就冇嘅，咁啊覺得幾得意咯。其實呢一個火鍋集團咧，初咧只係有一間鋪頭，得10零張台。咁佢點解可以喺3年之間由一間鋪頭發展成擁有多間分店嘅集團呢？靠嘅咧就係創新嘅意念啦。點解啲人會幫襯我哋咧？會嚟光顧我哋就係、如果屋企做得到，如果你翻屋企做得到，你家庭成員都做得到，就冇興趣消費，冇興趣嚟食嘅，就要做啲係比較難少少。有優質價廉物美食品可以俾人享受嘅。阿 Mark 當時諗到嘅創新意念就係將我哋平時喺酒樓飲茶嘅時候食嘅點心變成火鍋材料。當時我諗咗一系列嘅食品啦，用嚟喺火鍋上邊試下，可唔可以用呢樣嘢打出一個市場出嚟咧？手織魚麵啦，水晶叉燒包啦，奶黃包啦，一般廣東式嘅酒樓都會有，但係從來都唔會喺火鍋上面出現嘅。最有創意就叉燒包啦，由開第一日好多客，我好多人未聽過叉燒包喺打邊爐，啲人食完合理啦、創新啦、特別啦，咁自然成為一個口碑，因為係靠個客人食完個反應好過佢自己賣廣告。佢係好，你睇到好有心想做一啲食肆嘅嘢。咁你算睇個菜牌，你都睇到佢。都係打邊爐，但係佢又有啲嘢係特別花心思去做。當然我唔係講緊好出神入化嘅嘢，咁但係你有陣時食嘢就係食個心機嘅嘛，即係唔係話你有嚿雲吞入邊有5粒蝦嘅，大嚿3蚊碗，咁你就好好食。咁但係有陣時都要睇個心機要做啲係咩出嚟。佢如果有啲創新嘅，即係佢好似呢度咁，佢有啲創新嘅嘢，咁啊唔同平時食開嗰啲嘅，咁都會吸引啲。集團除咗利用創新嘅產品去建立口碑之外咧，仲有一個好重要嘅策略㗎，就係不斷求變啦，用變去維持顧客對火鍋店嘅新鮮感。不斷去變咯，因為你當日我哋得變出嚟噶嘛，人哋冇嗰陣時我哋做呢樣嘢出嚟，但係你都係變咗出嚟行咗出嚟，你要轉啦，會定期要變個湯底，定期會變個材料，同埋個場嘅環境都要變。以前食火鍋冇房嘅，咁我哋全香港差唔多最多房間都我哋。咁而家變到我哋要音樂啦，音樂可以一路食飯，可以享受音樂，可以享受表演嘅，咁可以慢慢變出嚟，唔係話獨沽一味就坐度幾個喺度食飯，就可能會單調啲咯。其實而家飲食業競爭激烈，要突圍而出啦。喺市場推廣方面咧，亦都有需要不斷去變㗎。其實好需要咯，因為如果譬如你講緊一啲做緊一啲 promotion 嘅時間，咁如果人哋做你又做，咁會分散咗啲客咯。我哋業界裏邊咧未有做一啲戲嘅 title sponsor 啦，咁我哋都會嘗試去做一啲講緊有質素嘅戲嘅 title sponsor 啦。除咗電影贊助之外，集團咧仲搞咗一個1000人火鍋宴嘅活動，目的咧係幫一個慈善機構籌款㗎。無論做乜嘢類型嘅市場推廣活動，集團最強調嘅咧就係同佢哋嘅產品一樣，都要有創意同埋創新。創意咧對於我哋個集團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因為我哋老闆啦，咁就有一句經常性叫我哋要記住嘅就係creative 同埋 innovative 啦。咁佢覺得如果我哋係跟住做嘅，就等於抄襲。咁我哋要喺呢一個空間，即係話飲食係競爭好大，咁需要去做一啲
比較創新一啲嘅嘢啦。好老實咁講，我哋搞千人火鍋宴咧，咁最主要我哋都係睇中咗一樣嘢啦，就係話業界未搞過嘅嚇，因為我哋唔想做第二咯，即係我哋永遠都一定要覺得一定要創新。各位觀眾想對營銷策略作深入了解嘅話咧，可以瀏覽以下嘅網址，同時記得喺星期日晚8點半收聽香港電台第一台啦。